半山位處渣甸山山腰，係傳統高尚住宅區，下接大坑、銅鑼灣，上達豪宅段。要繁華有繁華，要清幽有清幽。大坑半山其實幾方便嘅，即係如果你想行落去銅鑼灣咧，10零分鐘咧，你就可以使下錢。咁如果你話我唔想消費，咁你可以行山嘅，都係10零分鐘嘅事啫。今次參觀嘅單位實用面積1132平方尺，3房2廳，本身單位空間充足，利用咗主人房部分嘅位置做埋衣帽間。單位原則唔適合屋主一家4口現時嘅生活習慣同埋需要，設計師將所有間隔推倒重來，再加入包豪元素。包豪係咩嚟嘅呢？一齊睇下間屋，感受下啦！希文啊，一見到你咧，我一定會耷低個頭望一望個地板先嘅。係咪揾唔到任何顯示嘅今次？以前係會用花磚，點解今次用木紋嘅？今次冇玩所有嘅劃分啊，就玩天花板。哦，係喎，玄關呢個天花板好特別喎，呢個係一個咩嘅 design 嚟？其實今次我特登想整個冇主燈，但係你入到嚟又好似有個燈箱去light up 咗呢個空間。其實有啲建築感喺度，你會見到2條木嘅柱去托住嗰個和紙。咁個和紙其實有少少高低，空間上就可以偷翻高少少，就做到呢件事咯。咁我見你除咗做咗一個好特色嘅天花，我見你牆都好特色下。其實全間屋裏面咧都係一個特色漆嚟嘅，呢個係一個人手去逐個去油上去嘅。咁所以你見到啲紋路其實係好自然，令到呢件事會更加有特色。嗱，見今次個地板就用咗木地板啦，冇做花磚，但係花磚總係會出現喺你嘅單位裏面。就係呢張凳，呢張凳係訂做定點樣？呢張就我自己整嘅，我特登係將佢對翻呢一邊嘅。咁而呢個位置其實你會見到呢個係一個鞋櫃。咁呢個實木板其實係真係放擠啲書嘅裝飾品。咁成件事入到呢個玄關，你就好似帶住你入去個客廳咯。嗱，我哋入客廳之前咧，我想問下呢個暗門係去邊度嘅呢？嗱，今次個重新規劃咗咧，你會見到其實我分咗2邊嘅，呢邊就係廚房，呢邊就係客廳。咁樣就令到佢有個過渡嘅空間。左邊個位置其實就係廚房同工人房嚟嘅，可以有2個工人瞓喺入面啦，亦都有一個洗衣房。我想講咧，我未見過咁長嘅玄關嘅，但係咧，如果俾我咧，我會將個 budget 咧整走嚿木，然後將佢變成鞋櫃咯。因為咧，我藝術品就唔太多，但係鞋我真係好多。嚟到客廳，咦？但係我記得係一個女字廳嚟㗎嘛，但係而家就咁睇係變咗長方形。係咪洗晒底咧？揾唔到。其實以前有個飯廳喺我哋而家嘅玄關嘅正面嘅。呢一個位置咧，以前舊底係一個客廳嚟嘅，但係我哋嘅正面呢個位置嘅，即係佢後面啦，其實就係一間房嚟嘅。咁我覺得即係你喺呢個 size 嘅屋就應該有翻玄關去到客廳再飯廳，好明確嘅一間屋嘅感覺咯。但好得意嘅就係咧，通常咧電視機都係會拍埋埲牆度㗎嘛，但係你冇喎，你專登起埲牆俾部電視機，呢個 design 又係你嘅提議嚟嘅。呢件事其實喺腦嘅畫面，即係想做好耐㗎啦。同埋你見到我哋用嗰啲玻璃同埋半高，其實做多樣嘢，你可以有個通透感，你望到飯廳，咁變相你成件事好似懸浮咗少少喺度咧，空間嗰個擴闊咗好多咯。同埋好得意嘅就係咧，我啱啱喺玄關都見你即係加咗2個木喺個天花板，你都。客廳嘅位置我都見到你加咗幾嚿木喺度，呢個勁喎，你有料喎！因為頭先你話樓底咧好矮，其實因為差唔多50年嘅積咧，其實佢哋有好多橫梁嘅結構。咁我就做一個方法，就係將佢加咗啲建築嘅元素落咗嚟。我將真嘅橫梁同假嘅橫梁都係建翻晒出嚟嘅。咁零零舍舍咧，由呢2條假嘅橫梁打直去到尾咧，其實就做咗啲燈喺入面，光到成間屋。咁你感覺就好似入到去另一個空間，即係喺香港好少會有呢啲咁嘅情況做到。係特別嘅，即係唔會有個井字喺個屋企。係，同埋你見到分咗佢其實係咁樣。好得意喎！我見你梳化後面用咗呢個係一個咩物料嚟㗎？望落去好似有少少暈暈地咁。係有少少迷滑嘅感覺。唔係，因為今次其實我個設計嗰個風格，其實我哋就想做一個現代解樣啦。咁我想加啲有啲玻璃嘅元素。咁嗰個其實佢哋會用好多一啲紡織品啊、藤啊、麻啊、一啲原木啊、實木啊，或者一啲橫梁啊。咁所以你會見到特登用我呢一幅係 highlight 咗呢一個成個廳嘅。有啲波浪嘅 wave 令到你好似感覺好有層次咁樣咯，同埋綠色係可以幫助翻有陣時你覺得攰，你可以望一望。包豪風其實都幾唔錯，因為咧入到嚟係好有度假嘅感覺。咁我都想每日翻屋企咧就好似去咗度假咁樣咯，即係可以教飛行模式啦，唔使打俾我噶啦，各位。嚟到飯廳啦，希文，我想問下咧，客廳同飯廳嘅位置調轉擺其實得唔得㗎？唔得。點解風水啊？因為我邊係一個維港嘅景色，
咁其實咧，你坐喺我個客廳咧，你望落去咧就好靚嘅。見到呢個飯廳擺咗張長台啦，同埋側邊做咗個長嘅餐邊櫃。但係其實咧，你個餐邊櫃點解做咗一半又唔做埋落去個窗？其實係完全夠位置嘅喎。因為小朋友啦，仲細啦，咁有機會佢哋會有個琴喺度嘅。咁但係呢一個櫃嗰個位咧，其實你見到有儲物啦、書櫃啦，同埋一個紅酒櫃。咁就變相而家係一個 reading corner，你可以飲。係啦，同埋好得意嘅就係咧，你呢個層板係點樣整個彎嘅喎？呢個位如果呢個板我特登就想做一個彎位，即係所以有少少懸浮喺度，同埋上面就可以展示翻類似畫啊、酒啊、擺設啊乜都得咯。係咁啊，啲咁藝術嘅元素點解就係飯廳有？我見到你即係走廊位置都做咗啲好得意嘅嘢喎，呢個。咁我哋特登做咗兩個彎位對稱嘅，咁有盞吊燈喺度，咁就可以整靚咗呢個位咯。櫃上面咪有少少一個弧形嘅層板嘅，咁靚㗎，但係佢係現場木工嚟嘅喎。咁你問我會唔會喺屋企整？我真係要睇下自己嘅荷包嘅。咁如果係阿科度嘅，成間屋都整添啊！嚟主人房咧，其實我留意到，即係除咗用特色漆啦，用好多木材之外咧，我見你都用咗啲石嘅元素喺度。你會見到動石板啦，天然石嘅手抽啦，咁同埋就會有張工作嘅位置啦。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天然去 highlight 翻個位置咯。呢一個房間嗰個佈局有冇改變？其實有啊，本身佢舊底其實係經過而家嘅主廁嘅位置入嘅，咁而家我特登就做咗一個衣帽間喺廁所出面包住佢。假如真係邊個早起身，其實你用嗰邊櫃咧，咁就唔會阻到呢度，咁個 flow 就會順好多咯。嗰個衣帽間咧，你嗰個門嗰個質地係啲咩藤啊？又唔係一個布，又唔係，係咩嚟嘅？你講嘅啱啊，我先講漏咗，因為咧嗰度其實今次個 style 啦，我哋都用咗好多藤啊麻嘅嘢，咁喺個櫃裡面其實就會用一個膠嚟嘅，好方便清潔，但係係一個做出嚟好似一啲藤嘅隻咁樣，但係又可以方便清潔，執咗喺個櫃度。咁你見就可以區分咗唔同嘅位置咯。木材咧，我本身自己都好中意嘅，因為我好中意淺木色啊、雲石呢啲元素啦。但係石我真係冇諗過可以放喺屋企喎。我冇諗過石咧可以攞嚟做衣櫃門頂，都幾得意呢樣嘢。好啦，又到嚟阿仔間房啦。Kevin 啊，你個抽濕機好有型喎，同張床襯晒色。係啊，你見藍色撞翻藍色正，同埋個高度啱啱可以攝到喺台底。啊，咁我想問下咧，其實喺房都用抽濕機，有冇話我係放邊個位會比較好啲？其實最緊要我哋設計嗰時就做咗電掣啦，近地啲，咁就俾佢咧可以插到，咁同埋咧最緊要佢輕巧同有碌，可以推嚟推去都方便。春天同夏天咧都係用抽濕機嘅熱門季節，大家除咗抽濕，仲可能會用佢嚟乾衣。用嘅時間都唔少㗎，所以喺揀抽濕機嘅時候，一級能源標籤嘅電器就更加節能慳電，環保嘅同時又可以慳返啲電費。另外，而家市面上部分嘅抽濕機會兼備空氣淨化功能，揀選嘅時候記得了解下過濾網嘅質料，能夠過濾到啲咩雜質，例如一啲3合1嘅濾網，同時兼備活性炭、銀離子同去甲醛嘅功能。抽濕嘅同時，可以幫你去除室內嘅噏味異味，抑制細菌同埋霉菌生長。而 LED 紫外光燈，據講咧係能夠將空氣進一步淨化殺菌，濕度降低嘅同時，可以同細菌講拜拜。間房咧個天花板係特色漆嚟嘅，但係點解阿仔間房你要用咗個格仔係咪長布咧？男仔啦，10歲左右啦，咁我哋個 set up 就會比較大個少少，咁我又想加翻啲特色位，所以你見到上面用一個格仔型嘅長布，呢個位置其實就係一個即係做功課啦、讀書啦，或者去玩電腦啦。咁其實下面呢個仔就做一個床頭櫃仔俾佢，咁上面咧就預留咗一個擠佢啲少少嘅擺設咯，或者書咯。咁隔離就個衣櫃，簡潔得嚟，但係個空間就幾闊落咯。咁我想問女女間房咧，好得意嘅就係咧，即係女女間房係啲傢俬唔係話 fix 晒上牆，係可移動嘅喎。
囡囡嗰度咧，其實咧就因為佢上世，咁我哋就買一啲預留嘅家私係可以擠喺度先嘅。但係咧喺電掣嘅位置，其實我哋已經 fit 咗係 for 日後好似哥哥咁，我真係做張床、做個衣櫃、做書台，咁我哋都要 tailor make 翻啲家私嗰邊咯。嗱，睇晒你成間屋啦，我見到其實即係主要用嘅色調都係灰白啊，少少木紋啦，但係即係用色最大膽，反而喺浴室嗰度喎。好似你見到下次其實我用嗰啲多嘅點嘅磚啦，但好得意喎。你埲牆同個地板啱啱相反。係啊，佢下面係凸起嘅。係。其實有啲考慮使用上，因為你凸起啲水唔會積，牆身嗰啲其實甩翻落去，咁呢啲水向下流就唔會積翻到。我見你今次嗰個 design 咧就話加咗個煲號嘅元素喺度，咁我想問呢一個係你嘅 idea 定因為係即係其實屋主都好中意一個咁嘅風格？其實本身佢哋都會想要啲北歐日式嗰啲，咁但係我覺得可能慣常你會見到其實都係木加白啊，咁所以你會見到我哋加咗一啲大地色啊、鮮豔嘅 colour 啊，有一啲喺廁所比較大膽嘅 pattern 啊，咁就加咗呢個元素落去，令到件事特別咗。我覺得成間屋最犀利嘅係佢可以將一個女字型廳變成一個長方形廳，呢個係最令我哇！我真係完全睇唔出係一個女字型廳，都好犀利，呢樣嘢真係要靠 designer。